係我。啱啱我 weekend 以撞車為我第一個賽季畫上句號。試車嘅時候時間幾好啊，排第3。排位幾次做快圈都遇到慢車，時間唔靚，只係喺 P9 起步。短途賽起步同 Angus 發生碰撞，決賽阿撚哥又喺內線魚雷撞埋 Angus 度，我又再次避唔開炒埋一碟。雖然全日都過唔到 T1，雖然意外嘅責任我唔多，雖然同我目標積分榜3甲只差1步，但係發生意外大家都唔想。我知大家都唔會有心撞埋嚟，比賽發生意外大家都未必控制得到，最緊要大家唔好受傷。完成比賽之後互相慰問一下，睇翻個 replay 傾翻件事，開開心心吹下水笑下，恭喜一下贏車嘅車手，同對手回顧一下比賽。多謝咁多位陪我度過人生第一個賽季，多謝大家呢半年嚟嘅照顧，多謝拉收威升級，鬥車就係咁，下次再鬥過啦。做咩開住部機啊？下次記得食啦，慳翻啲錢啦。